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薑蔥煎豬扒，我哋睇下我哋嘅材料喎，有4塊嘅豬扒啦，半碗嘅薑粒，一大碗嘅蔥粒，半碗嘅乾蔥、鹽、蒜蓉。材料就好簡單啦，豬扒我哋用豆粉水洗乾淨佢，用抹手指抹乾佢。咁咧嗱，豬扒咧邊嗰度咧就有啲咁嘅白色嘅筋嘅，我哋咧要將啲白色嘅筋咧咁樣切斷佢，咁佢煎嘅時候咧就唔會翹起噶啦。然後我哋用啲鬆肉錘咧咁樣揼鬆佢。嗱，你揼鬆咗佢咧，陣間食嗰陣時又比較軟腍腍啦，同埋又比較容易吸味嘅。我哋咧醃豬扒嘅材料咧就係有1湯匙嘅豉油咯，1湯匙嘅糖，1湯匙嘅蠔油，少少嘅胡椒粉，咁咧撈勻佢。咁我哋可以咧就放個豬扒落去咧，咁咧就咁樣兩邊咧都咬勻佢。4塊都係咁樣做，醃佢咧就半個鐘到啦。嗱，呢啲咧就係生粉嚟噶，咁我哋咧就放2匙羹嘅生粉。咁我哋咧就係少少咁咧，將啲生粉咧就撲上去個面度，少少就夠噶啦。然後咧就將佢咧就擺埋一邊，等嗰啲粉咧慢慢咧俾啲汁佢吸收咗。燒紅隻鑊啦，咁我哋咧就係落油啦。咁咧啲油咧差唔多咧就係滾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將啲豬扒咧放落去慢慢煎。嗱，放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唔使咁快脆咧，就同佢不停咁樣炒啊轉面咁樣。嗱，一路咁樣煎，你煎到見到個豬扒側邊咧都開始變金黃色啦，咁你可以咧就係反轉佢。你裝一裝佢，咦，金黃色啦喎，咁我哋可以煎另外一邊啦。慢慢煎，豬扒一定要煎到熟噶。咁我哋可以咧就係換一換個位啊，煎得佢均勻啲。嗱，慢慢咁樣煎，輕輕咁樣煎兩邊。你煎到咧，你點樣為之煎到佢熟咧？我哋揾一支筷子啊，去篤下佢。你望下，嗱，幾鬆軟，一篤咁樣篤，可以好容易咁樣篤穿佢，咁即係豬扒就已經熟噶啦。同埋你可以見到咧，側邊咧已經煎到咧，嗰啲骨都開始咧就離開啲肉，咁就係熟晒噶啦。好啦，我哋整個薑蔥油咯喎，咁我哋咧就燒滾啲油啦，將個乾蔥咧就放落去，咁樣輕輕咁樣爆。嗱，你爆到咧嗰啲乾蔥咧全部都變晒金黃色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咧拎起嗰啲乾蔥，然後咧就將啲薑粒放落去啦。嗱，爆香咗啲薑粒就放咧半匙羹嘅蒜蓉，哇，好香啊！再放咧我哋嘅蔥粒落去，咁而家開始咧就較翻佢細火啦，撈勻佢。嗱，而家我哋啲鹽咧就要逐啲咁樣滲落去嘅，唔好一次過放埋一堆，咁輕輕咁樣唔同嘅地方咁樣放，然後撈勻佢。咁我哋嘅薑蔥油咧就煮好啦。咁我哋將啲薑蔥油咧就放上個豬扒嘅面度咯喎，哇，好香噴噴啊！豬扒咧又鬆又脆喎，啲薑蔥油又好惹味啊！愛嚟餸飯同埋餸麵啊，都係好正噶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